大家話咁呢個係2018年 DSE Physics P1A 嘅第4條啦。咁佢問邊一個 graph 可以 show 到 P 係 inversely proportional to 呢個 V 嘅？OK，即係 P 咧係等於一個 constant 乘翻1 over V 咯。咁其實數學味道係比較重嘅。咁我哋睇咗 B 同 D 先啦。咁我哋嘅 axis 分別就係 P 同 V 啦。我哋形狀應該係點咧？咁我哋知道咧，如果 inversely proportional，我哋嘅 graph 係會咁樣曲落去嘅。OK，就好似一個 y 等於1 over x 嘅 graph 咁樣。咁所以 B 同 D 其實都唔啱嘅。咁我哋睇下 C 啦。咁我哋 C 其實都好容易睇到㗎啦。我哋見到因為 P 等於一個 constant 乘翻1 over V，咁 P 咧就好似我哋嘅 y axis 咁樣，而1 over V 咧就好似我哋嘅 x axis 咁。咁呢個情況就係 y 等於 mx 啦。咁應該 m 係一個 slope 啦，而我哋嘅 y-intercept 係乜嘢啊？因為我哋冇加 C 啊嘛。冇加 C， 咁即係我哋嘅 y-intercept 係0，即係佢會穿過我哋 origin 嘅。而 C 嘅 graph 有冇咧？其實係冇嘅，咁所以 C 其實都唔啱噶啦。咁剩翻 A 啦，A 點解啱咧？咁我哋話因為我哋話呢個 P 咧係等於 constant 乘1 over V 啊嘛，咁佢將 V 調過去會變成點咧？就係我哋 PV 等於翻呢一個嘅 constant。呢個意思就係我哋嘅 inversely proportional 啦，PV 等於我哋 constant。咁所以咧，我哋話無論 V 係幾多都好，PV 都係同一個數值嘅。咁所以呢一個係會一條橫線啊。咁所以 A 就係啱啦。OK，無論如何 PV 都係同一個數值。